漏料都幾好味，開得，同埋個蛋夠索得到，仲有肉丸都到咗啦，雙丸，因為牛肉同埋豬肉下邊仲夾咗啲粉絲添，嗰啲魚係預製吧佢又唔叫預製嘅，即係處理好晒，唔係預製。各位觀眾早晨，終於停雨啦！一停雨咧就咁曬到非常。而家朝頭早11點鐘，我哋去食午飯。咁啊食完午飯之後，再附近揾啲商場行下咁樣。不過曬還曬幾好風喎。琴日又係落咗一日嘅雨，到係地鐵站嚟啦，上邊睇唔睇到地鐵站5號線總站啊？一路行到翻去前邊咧就係嶺南花卉市場。咁大家如果以後嚟到嶺南花卉市場行完之後想揾啲餐廳試下喺邊度好咧？咁啊，我哋今日試下新開呢一間，都好多餐廳喎，又有冰室，又有小麵，又有肯德基、星巴克。呢邊咧地鐵站總站滘口客運站，咁啊喺呢個方向行喎，一路去咧，其實就已經係佛山嚟㗎啦嚇。咁我哋咧就喺前邊呢度食個午飯，今日瞓晏咗。仲有個酒店亞朵酒店，各位如果翻到嚟諗住近地鐵站咧5號線咧，都可以考慮呢個亞朵酒店，我哋都住過啦，算平㗎啦，400幾，同深圳嗰度比咧加倍價錢。呢個位置，譬如你話想去嗰個陳家祠啊嗰啲咁樣咧，咁啊坐2-3個站咯。冇錯，有咩好處咧？呢度其實咧離中山八係好近㗎。如果翻到中山八嗰邊諗住揾個咁樣價錢嘅亞朵，是不可能的。平時嗰啲好平好窄嗰啲咧都要400蚊啦。係啊，佢呢度因為上邊啊樓。咁然之後咧，嗱你喺後邊咁行過去坐地鐵站，就係2個站。酒店比較新啊嘛。就已經係中山八㗎啦。咁你一路中山八行去陳家祠，我哋成日都咁行㗎啦，幾好㗎。呢度就係佢哋樓上嗰啲住宅樓咯，幾靚喎。有時候夜晚揸車經過都幾旺場嘅。咁我哋就喺呢度食午飯。喜悅盛宴酒家又有星巴克啦，又有 KFC 啦，呢度上去。邊有星巴克啊？幾優雅咁喺度開住個電腦啊，飲住嘢咁樣，我哋就喺呢度上去食飯啦。仲有燒鵝，又燒鵝，琴日又食燒鵝，今日又燒鵝。今日星期日嚟㗎啦。今日星期日。係啊。川味水煮牛肉呢個唔好，呢個吸引喎。經理主管啦，5500蚊到6000蚊，包食包住又4天。哇！仲要包食包住啊！係啊，後勤4000啦。係啊，嗱咁你話喺廣州嗱咁你包食包住，咁你靜待㗎嗰4000蚊。係啊。咪買個手提電話月租咯。有冇位啊？幾好喎，地氈添咪仲要，不過窗口位應該冇喎，應該冇喎。嗰度有一個，但係有客人坐住。又上到嚟餐廳，今日食咩？食點心啊？定係食飯啊？又有一點心，又有一點餸。首先嗱，佢係咁嘅，茶市係9點到3點，咁啊可以叫點心啦。乜點心種類嗱，手打、肉丸拼牛肉球，2個都有喎，手打嘅，又或者艇仔粥啦、小米糕啊、海鹽乳酪醬烤多士啊，呢啲茶餐廳先有，又或者飲品啦，同埋金湯花枝卷擺得好靚喎。老南瓜千層糕啊！啲點心同我哋市區嗰啲西關茶樓唔同嘅喎，即係就仲有一點菜嘅，我哋會點一個特價嘅川菜牛肉啊！老婆話想試下呢個，都好啊，試下啲新嘢。仲有燉湯啊，椰子燉竹絲雞都要36蚊一位啊！乳鴿又有，據說佢哋呢兩個都好好嘅。
之前有親戚朋友介紹過，呢兩個都好好。或者呢邊咧近南海黃岐嘅，所以又有茄子都好好食嘅，真係本地種嘅嚇。似乎仲有黑松露脆米牛肉炒飯，幾靚喎！哦，呢個好啊，三文魚骨炆涼瓜，呢個我又中意。酥皮水牛奶包又有喎，都幾有新意啲點心啊！唔係淨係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咯。我哋一個牛肉球，一個肉叫個菜咁啊，差唔多咯，嗬。叫個菜，有咩菜啊？如果唔叫菜，叫多款甜嘅點心咧，呢個都好嘅。呢個不過食唔到咁多啦。中午唔食咁甜嘅，食個蔬菜咁啊係咯。腸粉紅米腸，呢個香滑榴蓮蛋啊，有新意。都幾舒服，又近地鐵站，樓下又有星巴克，又有麥當勞唔係肯德基，呢度有啲飲茶。咁大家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咧，都可以考慮下住喺呢度，因為呢度咧，如果你要打車去千燈湖南海，其實就唔係話勁遠啦，或者黃岐啊，各種去拜下龍母啊都得噶嘛。街坊岸梗係坐翻兩個地鐵站，嗱一個坦尾，一個就中山八啦，咁啊已經係仁威廟啦，係嘛？甚至乎你話，我時間再多啲，一路坐你係可以去得到珠江新城㗎。4個字地鐵到。係啊，連線路係好長，但係咧其實好快嘅。廣州地鐵幾個字，即係啲線路新啊。半個鐘到已經。半個鐘頭到啦，就已經係珠江新城咯。係啊，花城匯廣場、廣州塔嗰啲咯。係咪好方便先？而且呢度住嘅酒店嘅價錢，首先第一亞朵已經肯定係唔差嘅服務，乾淨，你唔需要憂心。第二個就係價錢，如果你喺珠江新城租亞朵800蚊應該都差唔多啦。呢度咧400蚊到。點咗啲餸啦，咁五柳蛋先嚟，因為點解咧？有辣又有酸甜辣咁就啱噶啦。咁今日咧就食酸同埋辣，整得好似都幾好。佢唔係嗰種咧成件蛋你咁樣夾低咁樣一路夾嗰種五柳蛋嚟嘅。然之後蛋白、蛋黃咁啊正常啊都係分咯。因為咧點解我哋要求嗰種感覺咧？其實佢就要索到啲汁啊。呢個做法都可以索得到嘅，咪仲有啲五柳料咯，唔係一啲傳統嘅飯店做嘅五柳蛋啊！呢個係老婆試過，佢話好食，好餓。五柳料都幾好味，開得，同埋個蛋夠索得到啲味，可以，又唔會話太油膩，因為有五柳料酸甜甜，配呢啲梗係要有白飯㗎啦，配白飯最好食啊！一半就攞嚟配呢個，一半攞嚟配辣牛肉咁啊啱啦！試下個蛋黃啊嗱，試下蛋黃，好食，夠晒入味。不過蛋白呢部分好啲，呢啲索好味，呢啲。熱水器不是2台熱水器。真係忍唔住繼續食。再夾啲蛋黃，佢仲有啲五柳料嘅，但係就唔算話好傳統嗰種咯。呢個咧就仲有肉丸都到咗啦，雙丸，應該係牛肉同埋豬肉，下邊仲夾咗啲粉絲添。呢個睇上去好似幾好，但係等一等先。諗唔到呢度都幾企理喎餐廳，真係唔差。係啊，同埋啲客人啊都唔係嗰種老西關啊、擔油煙啊嗰啲唔。因為佢價錢比嗰邊會貴啲啲。係貴啲啲嘅。你話比龍津路嗰啲就梗係貴啲。係，仲貴過龍津路嘅。嗰啲係最試下豬肉丸先。佢哋標榜係手打㗎嚇，自己打嘅。喺我後邊咧，嗰位先生咧都係香港翻嚟，喺度同啲朋友傾緊。你翻到香港都唔好講價錢啦，咁樣嘅位置，茶樓近地鐵站，咁快去到市區有冇啊？唔係，好多人住㗎。呢度好多香港人係，好多香港人喺度住。喺嗰個酒店。係咩？好易認啫嘛。係，香港人好易認。
好肉，裏邊有少量嘅馬蹄。哇！呢個真係夠正宗大佬。之後啲肉質係好乾淨嘅，有少少芹菜，但係啲味唔會搶咗個肉丸。哇！好大牙啊！真係大膽啊！我哋今日試下點呢個，梗係辣啦，睇個樣知辣啦。水煮魚咧，我哋就要睇住叫，因為有時水煮魚咧，嗰啲魚係預製下佢又唔叫預製嘅，即係處理好晒，唔係現殺咯，即係唔係現劏。咁啊，但係水煮牛肉，佢開始食緊呢個水煮牛肉，一定要配白飯。我哋呢啲人。不過點解要食白飯？食牛肉咧。如果唔係你一整隻炒牛河。咁佢裏邊下邊係有啲青瓜片嘅，一定係咁噶嚇。然之後有啲芽菜，一定係咁噶嚇。青瓜咁幾香嘅又真係，仲有啲呢個黃芽白啦，或者叫娃娃菜應該叫呢個娃娃菜定黃芽白，我睇唔出，好中意食呢啲嘅喎。係，我女好中意食呢啲。但啲牛肉啲肉質都可以，唔係嗰啲醃到好犀利嗰種，因為辣啊，辣佢係可以冚住啲味，滑都辣喎。應該係特價咁啊，叫下。偶爾試下咯，嗱呢個辣啊！以前我好中意食啊。後生嗰陣個女又特別中意。啲牛肉第一啖食落去係辣，其實後邊都還可以，唔係筷子要好謹慎咁樣。下邊好似仲有金針菇啊！金針菇都唔多。最辣係咩咧？呢一個啲菜。咩嘢？還可以接受到，你睇住啊，食咁辣啊！仲有今朝都唔夠膽影俾大家睇啊！嗰個上一集咧，我哋去買嗰個榴蓮咧，中晒伏，我只能講到咁啊，細節唔好講啦，係平冇好嘢。上次我哋買嗰次係可以。如果你對嗰樣嘢唔係好熟悉嘅，就唔好淨係貪平，除非你好熟悉。咁你就一睇知道嗰個冇問題，咁你就買啦。榴蓮屬於嗰種唔係好熟悉嘅，但又中意食喎。但係我哋上次又喺嗰個位置，即係呢啲撞手神。係買咗嗰度話超靚。青瓜就唔係好掂啦，但係嗰個燒鵝好掂。燒鵝同豬頸肉翻去，琴晚我哋食翻。幾正啊！豬頸肉。好正好正。同埋嗰個不得之了。我哋諗住嗰個豬頸肉翻熱都唔會好精彩嘅，但係都可以啊。不過燒鵝係。你要去專程去啊嗰度。係啊，專程揸車去成個鐘嘅市區揸去都。酒樓好食。因為佢有爐啊嘛，電燒啊嘛。咩用？食咗唔好翻去留俾個女啊嘛。佢唔應該食咁多呢啲。唔係都唔算話非常之辣。係，唔算話一食落口就咳到不停，飆晒眼淚嗰種。就算啲菜都係，但係一定要擎好嗰啲油咯。如果唔係就嗰種咧係辣到入邊都係。不停辣，呢個淨係喺個口腔嗰度停留。可能改良過啊，要啱翻我啲廣東人。我覺得都唔似。唔似啊？顏色你唔似。偶爾食下不妨，要食完一輪呢個辣真係好辣啊！食翻啲酸甜嘅緩衝一下先，同埋都幾多人啊！而家已經12點半啦，今日星期日嚟啊，好多人嚟，無論係住喺附近又好啦，坐地鐵過嚟都好啦，嚟呢度食飯。樓上有酒店住啦，尾埋單145蚊，咁啊今日咧就全部食晒嘅嚇。哇！廣州嘅天就係咁嘅啦，又落雨啦，5時花6時變，好似細路仔咁啊！哇！個天靚到〜跟住過嚟呢邊，
哇，藍天白雲。廣州6月份嘅天就係咁噶啦，陰晴不定。7月都嚟緊係啊，6到7月。唉嗱，所以喺廣州就盡量都係坐地鐵㗎啦，一定要坐地鐵㗎啦。我一個站咁大把。特別喺荔灣越秀啊，無論如何你哋都係坐地鐵。你一個站我哋開到辛苦到咩咁，坐地鐵嘅2分鐘就嚟到呢度啦。仲有部車撞咗添。跟住就電雞大軍，仲有好多，好難開車嘅。廣州係喺全個中國嚟講最難開車嘅城市。啱先我哋飲茶嘅地方、食飯嘅地方嚟呢度就係2個地鐵站。咁啊，但係2個站嘅啫。咁啊，開車又開半個鐘。坐地鐵咧就5分鐘啊，應該嚟到㗎啦。唉，好艱難啊開車。呢度就係童裝批發市場。旺咯，今日。日日都係咁旺。咁啊，有細路仔可以過嚟呢邊行下啦。佢有得零售嘅，地鐵站就係呢度㗎啦。但係例如開喺廣州市中心開車就係咁嘅感覺㗎啦。矮欄咁樣。踩單車同行路都快過開車嘅。你睇電雞幾快？係啊，最爽。唉。咁啊，童裝隔離就係中山8地鐵站咯。呢度咪就係地鐵站口咯。係啦，就係地鐵站口啦，出嚟。我仲喺度撞到個觀眾添，不過好耐之前。佢啱喺美國翻。我哋過嚟呢度。到停車場啦，咁啊1月報嘅，梗係停喺度啦，咁啊順便去隔離商場行下，因為平時我嚟呢度都係週末好少嚟呢度嘅，咁啊今日行下，聽講有把大風扇睇啊，我梗係知邊度啦。呢度平時停咗好多靚車嘅，你睇下話嗰啲Benz幾勁呢啲幾多寶，平時家庭樂咯都有嚟呢度即係餐廳食下嘢咁咯。仲有呢個係國際禁毒宣傳日，啱㗎，禁毒好㗎。不過就活動已經完結咗啦。仲有盲盒賣，盲盒啊！啲後生最中意啊！呢個得意喎，我中意呢個藍色呢個。雨又出太陽，出完太陽又落雨。係啊，你前面把大風扇睇下，家樂街喺度啦。聽講話咧，香港大家樂咧平均啊一間咧賺2萬蚊嘅啫，一個月，仲未夠俾一經理嘅工資嘅。賺係把大風扇就喺前邊。哦，今日冇喺度影嗰個大風扇啊，就喺嗰度咯。又變咗啲水咯，變咗個薄布啊。佢把大風扇咧就喺上邊。佢呢度聽講話咧係模仿新加坡機場咁樣做出嚟嘅，會唔會有少少似？大家覺得？新加坡機場應該冇咁熱啦。呢度有把大風扇高機啦，大風扇啊出嚟啦。係咪真係涼咧？係真涼㗎，因為上邊嗰把風扇好大嘅。至於影出嚟嗰個就假嘅，心靈上嘅涼爽咯。啲餐廳而家呢個時段3點鐘冇乜人都正常㗎啦。餐廳嗰度先多人啊！餐廳都有冷氣，係。至於呢度就冇咩人排隊啊，閒日都多人排隊啊。壽司郎啊，佢成日有啲新嘅嘢出咯。不過食咗幾次我都淨係夠膽食熟嗰啲，熟嗰啲都好食啊，同埋平咯。呢啲就冇乜人咯。呢啲係都唔算多人啊，反而呢個最多人。呢個據說係任食啊，放題嘅喎。呢個食嗰啲辣串咯，我哋先頭食嗰啲四川辣牛肉都頂唔順啊，爭啲。而家個口仲覺得鹹緊啊。放題又唔係啊，冇乜人啫。至於中庭呢度就今日係汽水嘅推廣咯。哇，係咪有免費汽水飲咧？呢度上邊咧仲有個開演唱會嘅地方，係經常會有人喺度排隊啊。早幾日咧就係一位唔係擅長唱歌嘅視后喺度開迷你演唱會，可能撲水啊！大家應該近期都睇到好多新聞，邊個我梗係唔講啦。
咧好耐之前啊，我哋撞到一位觀眾咧，佢話佢就住呢度，呢度叫做世紀廣場，好似叫做就喺呢度，幾好啊！有剪頭髮啦，牛肉火鍋啦，今日唔算多人啊，同埋咧仲有呢個咖啡店啊，唔租啦，可能咧最初咧呢度冇乜人租，咁佢好平租咗，然之後而家加租，咁佢咪唔做咯。當然呢啲係我估㗎咋嚇。我飲過佢啲咖啡啊，都幾好㗎，係啊，飲過一次，咁後尾就冇再飲過。咁同埋嗱，外邊支車來車往嗰度咧，就係先頭嗰個停車嗰個位置，康王路啊，呢邊仲有剪頭髮㗎啦，洗吹剪髮都有。至於牛肉火鍋呢邊就好香咯，嗰啲形式牛肉火鍋，梗係坐喺裏邊有冷氣好咯，外邊就冇乜人㗎。確實天氣太熱咧，呢啲半戶外啊冇乜人啊。上邊仲有大排檔，夜啲嘢好熱鬧。之前同一個觀眾嚟過呢度食飯嘅嚇，Raymond 啊應該係，唔知阿 Raymond 仲有冇睇緊我片啊？咁同埋對面就係陳家祠廣場啦，唔好開車，停車又唔係平。哇！我哋喺中山8嗰個珠江大橋上邊已經開始塞啦，咁塞到落嚟又塞喎，一路塞一路塞。其實係冇點解會塞嘅喎，就係車多咯。同埋啲燈密咯，中山路嗰啲紅燈密到哇，密到最好係開電雞，係最好係開電雞。咁至於我哋先頭中午食飯嗰度咧，其實嗰度就反而舒服噶。你無論係電雞又好啦，開4個轆都好啦，都坐地鐵啦，好方便啊。咁冇咗嗰種壓迫感。雖然呢度係老城區，即係你話要食碗雲吞麵係呢度方便啲嘅，呢個無庸置疑。但係好在我哋嗰度有內環啊。係啊！哇，冇內環開呢啲咩中山路呢啲真係啊！係啊，哇，好睇啊！係以前煙廠咯，嗰度有清平飯店，真㗎，真係清平飯店嚟㗎。上去呢度就有個打卡位，廣州2個字。於呢個時間應該冇乜人食啦吧？應該冇乜啦嚇。晏啲啊，多人都包嘅。粵陳記啊，有冇啊？一樣有啊，嚇！因為佢又唔限時㗎，佢唔會限你15分鐘啊、1個鐘頭啊食晒咁樣嘅。咁裏邊你食幾多又唔理你喎，真係好嘅呢度，淨係收個茶位錢。呢度行翻過嚟咧，龍津路咧近期啲經濟即係始終都係比較反覆，有好多鋪頭咧生意好嗰啲咧，咁啊梗係及時加租嘅。譬如啱先講個咖啡店咁，咁生意唔好嘅有啲係收縮經營。譬如好似行翻過中山7路嘅。我哋成日去嗰個叫咩名話？叫做死人唔記得個名添嚇。咁啊做咗好多年嘅，又冇咗啦。咁啊包括到再行前啲呢度咧，有幾間都係合約滿咪唔做咯。如果好生意嘅，好似呢啲咁，越開越多分店，北京路都有分店啦。呢度仲有好多奶茶店添啊！呢個乜嘢啊？壽司正傳，好似好地獄拉麵，好似好好食咁喎。咁佢哋除咗1樓咧，樓上都仲有好多鋪嘅，嗰啲咩排骨飯啊都有。咁你叫咗你嘅食物之後，咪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食咯。只要連筷子就得㗎啦。星期6日咁樣喺度買杯嘢飲下坐下係嘛，又有酒水，又有下午茶，係。晚黑啊坐呢啲都仲可以。傍晚可以，佢有啲冷氣滲出嚟嘅。咁啊除咗永慶坊咧，咁啊呢度咧又係一個新進打卡點，平時好少呢個時間段嚟呢度仲有飲酒嘅添，威士忌嘅。定係咖啡咧？應該威士忌㗎。辣麵啦，咁啊而家咧，我哋有個對面，以前我哋拍拖嗰陣啊，咁啊最中意行嘅一個商場啦。唔知而家變成點？即係以前家樂福嗰度咧，聽講而家開咗永旺啦，即係依樣啦，咁啊過去睇下佢啊。
錯，就喺呢度啱好嗰個樹遮住咗啲，應該開咗醫藥嘅。佢哋咧真係會聽啲佢啲顧客所講嘅，喺市區開翻多啲店，咁啊好咯。所以我哋都要多啲支持佢哋我哋去 shopping 醫藥咧就叫新光城市廣場係嘛？依家咪仲係咁叫，我唔知。有大快活啦，咁醫藥嗰度有塊牌，係咪喺嗰度行去啊？係咪啊？以前嗰個家樂福嗰度好有可能係。係啊。以前嗰度好鬼旺嘅家樂福。冇錯。好多家樂福啊，睇都唔就差咗好多啦。差咗好。其實唔係佢哋唔租俾家樂福，係家樂福自己做唔掂，係咪咧？係啊。應該係啊，我覺得。肯德基又有啊，睇下咪嗰度落去。以前呢度賣波鞋仲好平嘅，入去睇下啦。原來嗰度應該就係以前家樂福嗰度嗰個位置啊。佢要下沉一層噶嘛，對面咪先嚟停車嗰度咯。個車咪停住喺對面咯。呢邊咪醫昂咯。其實過多兩個地鐵站都有嘅，喺龍港所。23日試業喎，今日幾號啊？嚇？咁啊22啫喎，哎呀，真係啊！終於落咗嚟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啊，聽日先開幕，我哋嚟早咗啦。係啊，就望下啦嚇，睇下個格局係點啦。而且佢22號係今日22號、23號係試業啫喎。不過其實都幾旺啊！佢開埋醫昂咁咪不得了。一知道啊，唔會。有賣波鞋㗎啦。B1咪超市咯，都係商場舒服。一去到節假日嘅商場人多。啱先嗰個廣場咁多人，我真係估唔到。係啊，但係咁熱喎，咁熱都咁多人喎。係一個廣州嘅牌子。係番禺嘅，幾好嘅，又唔貴。係啊，都會買。20蚊、10蚊。邊係仲有啲餐廳啦，仲有呢啲。食牛肉㗎啦，仲有飲奶茶㗎啦，都幾旺喎。不過可惜就係未有醫昂開業咯。可惜，後邊仲有嗰個賣咩啊？賣嗰啲零食嘅好特賣，幾好啊！好多座位俾客人坐啊，就算冇消費都冇問題，幾好啊呢一個。仲有按摩椅供應之餘，仲有充電添。不過其實唔平㗎按摩椅。哎呀！佢而家冇家樂福咁大啊。係啊，家樂福成層都係㗎嚇。成層都係啊。要2層啊。佢呢度淨係下邊嗰少少嘅啫，少少似我上次去到荃灣嗰間。香港觀眾應該知道荃灣嗰間係點㗎啦嚇，即係細咯。恒寶神市都執咗啦。哦，係一雞死一雞鳴啊！已經有人入局，又有人係離場嘅。有臨者居之。咁啊係。嗱，仲有呢個餅喎，記錄餘生。之前咪買過嗰個車輪餅啊，呢度又有。上樓上睇下啦，既然呢度唔開嘅，乜嘢係請人？哇，店長有10000蚊工資喎。佢呢個係唔係吉之島，係永旺超市內，但係咧就係朝鮮族拌飯做落去，聽日開幕啊嚇！係啊，嗱呢度咧新光城市廣場咧就4樓5樓啊有熱菜嘅香裙啦。咩我都冇嚟，佢以前啊上邊向群嗰個5樓嗰度有飲茶嘅，而家冇咗。上去睇下，或者除咗嗰啲仲有其他咧。以前咧我唔係太熟悉嘅，而家去得香港多。上次咧去過荃灣千色匯，其實差唔多格局。不過呢度咧就同香港唔同，因為香港好多商場咧，去港鐵站啊、地鐵站啊都係要經過啲商場，所以人流量超大啊。但係廣州其實就好少商場係會咁咯。所以人流量就唔係好大。個城市啊，冇乜人。都食個雪糕喺度唞下涼先，實有位㗎。機都壞咗啲，哇！好多人，好似冇得開冷氣咁，唔好理啦，有位坐就得㗎啦。咁我肯德基係鼓勵佢哋咁做㗎，唔會話好抗拒啊，趕佢走唔會。
下午茶餐咁啊，都係食翻啲甜嘅嗰啲㗎啦，雪糕啦，主要係。杯啊，仲有個蛋撻咁樣，係再飲多杯咁係咯。哦，定係要其他？撳入去睇下。人氣飲品嗰個雪糕，我睇見啱先佢轉緊嗰個啦。咦，好似做買一送一啊！係啊，15蚊喎。買兩杯咪咯。呢個雪頂咖啡22蚊。係啊咯。兩杯得唔得？22蚊兩杯可以啊。唔係定係要嗰個蛋撻？你做我唔想食蛋撻。仲想唔想食其他嘢？仲有呢個咯，唔要咖啡就。呢個熱嘅唔好啦，都係要翻呢個啦。呢個好冇？加住先啦。加住先啦。睇下有冇啲食嘅小食嗰啲。小食。開心下午茶嗰度。開心下午茶。蛋撻。哇！眼花繚亂啊，真係屌！我上次去到荃灣買咗嗰兩個保溫袋之後，你 check out 咗酒店咧，跟住咧又未夠鐘坐高鐵喎，咁喺肯德基坐咗半個鐘頭喎，正啊！呢個就係我哋嘅下午茶，買唔到壽司就食個下午茶當數咯。呢個係唔知香港有冇㗎？內地就有先，好似係先係麥當勞出先嘅，佢係早餐嘅當時啊，我記得好正。軟雪糕咧浸過啲咖啡，咁樣啱啱浸過，好正。其實好飽啊，食啱先都，主要就係。但係嗰個好鹹啊！佢肯定會有味精嘅，嗰個水煮牛肉啊，肯定有味精㗎。喂，好似冇以前咁大杯，我記得嗰時好大。係啊，同埋啱先整嗰個哥哥好似完全唔識嘅咁，我幾想我嚟啊，咁梗唔得啦。以前好似好大杯嘅。以前好大杯嘅，而家就兩杯就11蚊一杯，即係22蚊兩杯。最靚就係呢個狀態。肯德基都唔係全世界一樣。我哋呢度咧有粥食嘅真係。喺內地係馬雲嘅。我覺得馬來西亞嗰啲都。馬來西亞我哋有食過肯德基咩？好耐之前。係啊。有好多觀眾想我哋再馬來西亞，佢話而家馬來西亞榴蓮好食喎，等個女放咗假再諗啦。而家係啊，好熱啊！哇，一個紅豆批兩份食㗎嘛？唔係餓啊，主要唔係好餓。冇所謂，而家唔係冇錢食紅豆批，而係食唔到咁多紅豆批。以前拍拖嗰陣咧，後生梗係食得大拇指，都係兩個人食。依家年紀大咗咧，呢甜嘢唔敢食咁多。以前呢個係3蚊。3蚊，依家幾錢啊？原餸咧係5蚊，麥當勞啊。我記得5蚊就可以食到一個紅豆批，一個紅桶。依家咧？依家依個咪7蚊。7蚊喎。幾多年前啊？20年前咯喎。哦，20年，正常啊。呢個係棉花糖機嘅。自助機。仲可以整心形啊！你飲完下午茶啦，周圍行下啦，難得行下商場。好耐未嚟過呢個商場，老婆話變晒，梗係咧疫情，應該係我頻道啱開始嘅時候我嚟過一次，之後都冇嚟過啦。呢度玩卡丁車，好多香港、澳門啊，尤其澳門嘅家長咧好中意帶嗰啲小朋友去珠海玩，珠海好多呢啲玩嘅，深圳反而少啲嘅。開心喎！係啊！啊幾勁喎小朋友！開得可以。係咯。開得真係可以。係啊。開得真係絲滑。係咯。一層係
賣床上用品嘅。再上一層仲有寵物添喎，啲小朋友嗰啲歡樂天地咯。嗱，樓上仲有卡朋西餐廳，我應該係呢一層嘅我估。一嚟就係食麵啦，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個？或者成行城市嘅探魚，以前好旺好火爆，而家都冇咁旺啊呢個。嚟呢度買衫，梗係而家冇乜人實體買衫嘅，都係上網買。呢個係食嗰啲好健康嗰啲日式嘅西式菜、西餐嘅牛扒咁，一睇就知好健康嗰啲。簡單嚟講就係即係美味咯。客家菜前邊都係小朋友學寫毛筆字，好喎，叫做客家菜。中午冇乜人喎呢個時段，但係都唔係喎，都有人食嘢。仲有寵物嘅，呢度係賣嗰啲寵物貓嗰啲啊，係。而家邊有人買衫？係，而家就係寧願玩下啲寵物啊，仲有貓咪咯。哎呀，打交！哎呀，你睇下，哦，白色嘅。咁後邊就係好多貓啊，嗰啲長毛啊，又或者嗰隻啊喺度玩緊。好靚嘅隻貓咪，白色嘅個頭頂有少少顏色。呢隻係泰國㗎係嘛？淨係塊面黑色嘅，至於嗰隻就好似老虎咁，喺度玩緊。佢仲聽到啲雀仔聲。哦，佢揾翻佢嘅朋友，點解唔見咗佢嘅？走咗去。好攰啊！蹦！有得玩嘅。爬蟲類嘅烏龜都有。做咩？呢度賣茶嘅，嗰度寫住啊白馬茶。呢仲有做尖嘅夾公仔嘅，24小時健身。咁喺度跑，食再多都唔怕啦。仲有打拳添，好多人喎，女仔居多，都有男仔。哇！真係勁！而家啲人咧消費觀啊，係啊，後生消費觀就係咁啊，要使落自己身上，梗係啦，所有嘢都喺度變緊嘅。就算好似我哋兩個咁咧，就係啱啱嗰個紅豆批都係以前拍拖都係兩份食一個，因為冇錢。咁而家梗係有錢過嗰陣啦，但係咧都係兩份食一個，但係其實已經變咗啊！而家啲後生咧就咁啊，寵物啦，佢哋啲錢就使喺或者同啲朋友去 gathering 啦。先頭我哋喺肯德基嗰度見到好多嗰啲人喺度玩嗰啲桌遊啊，應該叫 table game， 我唔知係咪咁講啊。玩咯，咁啊餐廳又唔會話趕佢，你哋咩冇幫襯掘頭掃把掃，真唔會嘅。而家餐廳有咁啊，仲有啦健身咯，啲錢使喺自己身上啊嘛，或者美容咯。咁啊兜咗個圈，我哋再上多層睇下我哋喜歡嗰啲餐廳喺樓上。商場又變晒，消費觀又變晒。有冇唔係話因為嗰個開咗咧都唔會上嚟嘅？係啊，唔係諗住去睇下吉之島都唔會嚟。上多層我哋。因為以前呢度咧賣嗰啲衫啊，啲衫即係各種各樣啲牌子嘅咩都有嘅。如果大家唔明係咩咧，我話俾你聽係咩？荃灣千色匯就係咁樣㗎啦，即係老婆講緊以前啦，全部都係賣衫嘅，床上用品，好多人去嗰度買嘢嘅，餐廳都唔多。但係呢度咧而家變成咁，呢度有個向群同埋卡朋咯。佢話而家呢個時段唔食㗎係嘛？飲茶嘅向群咯，4點鐘等到夠5點就開門啦。係啊。會酸菜魚嘅酸菜魚我哋唔係好啱，係咁啊一眼望晒，我哋都落翻去啦。呢個幾好嘅，有機會大家嚟試下。試過好耐之前有一次喺附近撞到觀眾，佢哋都話嚟食飯啦，就係嚟向群噶啦。呢度會坐得舒服過總店好多。